真好得意啊！仲有中意嘅盲盒喎，反正咩都中意，乜都冇實用，全部都中意。仲有呢個，仲有呢個，你哋都唔知我要點走。來寶媽媽，嘿，3、2、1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年係我哋大中華區成立40週年，我特登為大家準備咗份員工專屬禮包，依家一齊拆開睇下。首先睇下外包裝，印住 Happy Anniversary， 呢邊有來寶小丑，佢攞住個氣球，入邊係我哋40週年 icon， 設計幾靚，呢個皮質摸落好舒服，唔似普通書包，打開入邊睇下，入邊真係裝到滿一滿。哦，呢個原來可以咁樣拎起身嘅，佢係一個咁樣嘅洗掃包，出差用就啱晒。啲嘢太高啦，跌咗，寶媽媽翻嚟啦，得啦，我翻嚟啦。我哋睇下呢邊有張卡片，卡片上面有我哋40週年蛋糕，有我哋嘅來寶，仲有我哋 AI 版嘅來寶形象。大家掃 QR code 即可加入微信會員平台，平台會不時上架來寶周邊。大家留意2026年最新盲盒，大家都好中意，想睇詳細開箱可以參考上一條寶媽影片。而家即刻拆開呢款啤酒紙 Presto， 麵包造型好有德國風味啊！呢個手感真好，質感好正，非常之漂亮可愛，我好中意。好啦，下一個呢度仲有一個盲盒，呢個係我哋今年最新推出嘅 Mini 毛公仔離寶盲盒，佢融合咗東方文化，全部都係葫蘆元素，唔同顏色代表唔同意思。仲有一個隱藏款係漸變色嘅毛公仔掛飾，採用塑成袋設計，好有心思。呢邊仲有個灰色毛茸茸嘅來寶葫蘆掛飾，非常之可愛，掛喺包包上好合適。大家可以睇下佢同其他嘢嘅大小對比，呢個細細個好得意，可以掛喺你嘅洗漱袋上邊，或者返工用嘅袋都得。佢成身都係毛，軟綿綿，對耳同對腳係軟嘅。面就比較硬啲，仲有個勇字，充滿中國元素。下一個係今年最新推出嘅創意物，分男女兩對，黃色係女仔，黑色係男仔。我哋真係好用心。呢個就係我哋 AI 來寶嘅化驗，佢可以照顧寵物，仲會幻想自己係超人去拯救世界。呢對物真係好型，好有心思，可以着得啦。好啦，跟住就係呢個杯，哇！呢個包裝都好靚，呢個都係我哋 AI 來寶，入邊我哋有好多都係 AI， 仲有好多禮品都用咗我哋 AI 來寶嘅元素。呢份禮物真係好實用。咁樣嘅杯，呢隻顏色真係好治愈，就係嗰種好治愈嘅顏色。大家睇下，佢由呢度開始 AI 來寶喺度照顧 BB， 去到呢度又照顧緊寵物。下面仲有我哋40週年嘅 icon， 睇下下一個俾你睇一睇。呢個係可以貼喺行李箱上面嘅貼紙，有我哋40週年嘅 icon， 仲有一個咁樣好享受、好開心嘅來寶形象。玩滑板、衝浪嘅來寶，有開飛機嘅來寶、超人來寶，瞓喺西瓜上面嘅來寶，仲有去旅行嘅來寶，好得意啊！呢個細細粒嘅40週年 icon 可以貼喺電腦，大張啲嘅就貼喺行李箱上邊。睇到即刻想去旅行。最後仲有一個40週年嘅 pin， 做工好精緻，佢係一個磁吸嘅，夾喺衫度又唔會整穿件衫，呢個都好正。我最中意杯，仲有呢個可以坐入去，好可愛啊！仲有中意盲盒，反正都中意，好實用，全部都中意。好啦，今日嘅開箱就到呢度啦，拜拜，我哋下次再見。